Hello，大家好，Jacky 啊。嗱，今年嘅茶展咧會更加多嘅靚茶咧去到茶展咧，跟住咧會啲茶咧我哋係非賣品，以前從嚟未有賣過嘅茶咧，會喺茶展同大家見面咧。咁仲有多咗好多遊戲同大家玩。嗱，會有啲最經典嘅係之一嘅盲盒啦。呢個就係經典嘅盲盒之一，盒咧係一樣嘅，盒咧就唔一樣嘅。裏邊嘅茶咧有很多個品種，有啲盒裏邊咧有萬創嘅，睇到一粒已經幾百蚊啦。咁有啲咧甚至有薄荷糖嘅，有啲係兩粒添，一粒都係幾百蚊啦。所以呢個係非常之經典嘅，最重要係想俾大家玩得開心，飲得盡興啊！呢個將近10年嘅老班章啦。今年好多嘢玩啦，呢個貓耳朵啊，呢啲全部好經典嘅靚茶啊，係色居啊，早期係昆玉山啊，野生紫芽茶啊，大裝盒裏邊全部都有啦，全部喺隻盲盒裏邊其中一個。呢個中6號茶友嘅第一瓶。呢啲全部好貴嘅茶嘛，不過盲盒咧真係靠大家運氣啊，即係少少錢，一個開心，搵個自己嘅運氣啦。咁時間咧就得翻3日咧，係朝頭早9點咧至到6點。如果係星期六嗰日咧，係得翻5點嘅。所以大家因為好似好多特價茶，好多頂級嘅靚茶，大家一定要越早啲嚟咧，越着數。跟住賣完咧就冇㗎啦。跟住特別啲盲盒咧，大家玩完抽完就冇㗎啦。希望茶展咧可以見到大家。品古樹茶，玩中6號。